唔知大家喺日常生活入邊，你有冇曾經都諗過，點解都係同一班人，但係有啲人就咁受歡迎，而我就好似透明人咁樣嘅呢？你哋又有冇遇過啲人呢？明明講嘢係冇惡意嘅，但係聽落呢就硬係覺得好唔舒服。又或者喺職場上邊，你身邊有冇啲同事明明能力好似唔係太出眾嘅啫，但係反而人人都中意同佢合作。但係當換轉係你嘅時候呢，你就會諗，唉，我明明已經好俾心機做嘢噶啦。我又肯幫周圍啲同事，但係點解最後個機會都唔係俾我嘅呢？你有冇諗過，你呢一生嘅際遇其實係同你點樣對人息息相關嘅呢？如果你有人際關係嘅煩惱，咁你可以聽下我今日分享嘅呢一本書《人性的弱點》啦。咁啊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越讀越有型，我係 Andre。首先喺度想講，非常之多謝咁多位聽眾對於我第一條片嘅讚賞啦。你哋每個點擊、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呢，都係俾我一個好大嘅支持同埋鼓勵，令我繼續去做多啲唔同嘅書籍分享俾大家。嚟緊我會應承大家會繼續努力。其實一開始我未睇呢一本書嘅時候呢，齋睇個書名，我以為會好悶啦，因為似係會講啲咩心理分析啊、人性解剖啊嗰啲。但係睇完之後呢，完全唔係咁樣噶喎。咁我會講人性的弱點呢一本書呢，係寫俾我哋普通人去睇啦，寫得非常之貼地，亦都好實用嘅一本書嚟嘅。而成本書嘅重點就係教你點樣用真心去影響人，而唔係去操控人啊。咁睇呢一本書呢，你唔需要係人哋上司啦，你唔使做 sales，你亦都唔使特別叻。只要你覺得你需要同人相處呢，咁呢一本書都會唔多唔少咁幫到你。咁講翻作者先啦，咁呢一本書嘅作者呢，叫做戴爾卡內基啊 （Dale Carnegie）。咁佢本身出身呢就好普通嘅啫，而佢細細個呢，亦都唔係啲咩學霸，仲因為屋企嘅問題呢，搞到要好早出嚟社會做嘢。但係佢好早呢，就已經留意到一件事，就係識得點樣對人好呢，往往比你有幾多知識更加緊要啊！咁佢之後就開咗一啲溝通同埋領導嘅技巧班啦，去嘗試幫人克服社交焦慮同埋建立翻信心。而人性的弱點呢一本書呢，就係將佢幾千位學生嘅一啲真實例子啦、失敗經驗啦，再加埋成功嘅教訓呢，濃縮成一本人際關係嘅使用說明書啊！咁最尾本書出咗版之後呢，全球已經賣咗超過9000萬本書啊，亦都翻譯咗做50幾種語言，成為咗人類歷史上邊呢其中一本最有影響力嘅書啊。咁講到呢度，你可能會問：哇，你講到本書咁勁抽呢，到底佢喺入邊講咗啲乜嘢技巧先至會咁有用啊？咁成本書呢，好簡單嘅啫，淨係圍繞住一樣嘢，就係人性啦。你點樣去了解人啦，去尊重人啦，同埋影響人。而卡內基咧就好有系統咁將人際相處咧分咗幾大原則啦。呢啲技巧咧聽落好簡單嘅啫，但係真係好重 point。咁等我逐樣拆開講俾你哋聽下，順便加啲例子，咁你就明點解呢一本書咧可以改變咁多人嘅人生啦。咁第一樣咧就係唔好一開口就批評人啊。咁卡內基咧佢講得好直接啊，佢就話就算你講得幾有道理都好，批評咧都只會令對方防衛嘅啫，而唔係反省。你諗下，你屋企人煮嘢食唔好食，你一開口就話哇咁鹹嘅，你想我洗腎啊？咁對方梗係即刻反感啦，梗係唔想再煮啦。但係如果你換個方式話啊，我知你特登煮俾我食啊，辛苦晒你啦。不過如果下次落少啲鹽呢，會更加 perfect。咁人哋咪會開心啲接受咯。記住個目的唔係要對方知道自己有錯，而係佢要肯改。咁第二樣呢，就係記住對方個名同埋一個真誠嘅微笑啊。因為人最中意聽嘅兩個字呢，就係自己個名。你哋有冇試過呢？去一間茶記食嘢，而個伙計呢，唔單止會記得你叫咩名啦，仲記得你中意飲凍檸茶、少甜少冰啦。可能老實講，啲嘢食呢未必真係咁好食嘅啫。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呢樣嘢呢，會令到你想再翻去幫襯啊。又或者你去見客嘅時候呢，你可以笑住咁話：喂，你好啊 Ken，上次呢，你咪話你個仔去踢波嘅，依家踢成點啊？咁俾人個感覺呢，就會即刻唔同晒啦。咁所以只要你識笑啦，同埋記得人哋個名呢，咁其實你已經贏咗一半噶啦。咁第三樣呢，係學識點樣做一個好嘅聽眾啊，而唔係爭住去講。你哋有冇遇過啲人呢？一開口就一輪嘴係咁講係咁講，明明你想講自己點諗嘅，但係佢都可以中途打斷你3次。咁樣嘅人呢，你係咪聽多幾次就已經想避開呢？咁卡內基話呢，如果你想令對方中意你多啲呢，
最簡單嘅方法就係俾佢講多啲嘢。所以咧，其實你唔使講到口水乾，反而咧要學識點樣問問題啦、聽人講啦，同埋點頭回應，咁樣其實已經好加分噶啦。咁第四點咧係由對方嘅角度出發啊，唔好淨係講自己想要啲咩。咁好多人講嘢咧，淨係會掛住講我想點，我想點咁樣啦。咁但係卡內基就教我哋咧，如果你想說服人咧，唔係講你點睇啊，而係講對方有啲咩得着。咁例如話你係做設計㗎啦，你想個客俾多啲空間你，唔好改嚟改去，咁你就盡量唔好講，你再改落去呢，我哋會拖慢晒啲時間㗎。咁反而呢，你可以試下講，如果我哋將成個 plan 定咗落嚟嘅話，咁我就可以將成個重心呢放喺啲細節位度啦，而做出嚟嘅效果呢，就會更加仔細，亦都更加快交到俾你。咁所以個重點就係人呢，其實只會做對自己有利嘅決定嘅啫，而你要做嘅嘢呢，就係要幫佢睇到個利究竟喺邊度啦。咁第五樣呢，就係一個真心嘅讚賞。呢個世界呢，實在有太多社交用語啊。咁比如話係你好靚啊，你好叻啊。咁呢啲膠水句呢，係就係讚人嘅，咁但係就冇乜內容，同埋俾人嘅感覺呢，係唔夠誠懇啊。所以當下一次你想去讚人嘅時候呢，你不妨加多啲內容去解釋點解你想讚佢。咁比如話係你處理啲文件呢，真係好有條理啊。我一打開呢份 Excel 咧，就已經即刻揾到我想要嘅資料，唔使揾嚟揾去。咁呢啲呢，就係實打實嘅讚美啦。咁我記得自己仲讀緊大學嗰陣時呢，因為嗰陣時我讀緊室內建築啊。咁我哋個科呢，成日都有 presentation 嘅。咁我仲記得有一次呢，我同班有一個同學呢，佢 present 緊嘅時候呢，佢未開始講呢，我已經見到佢塊面紅晒啊。之後仲緊張到呢，成個人係咁喺度震啊。咁佢 present 完之後呢，佢直情個樣啊，好似喺度話緊。我啱啱喺度做緊啲咩啊？咁但係問心呢，佢匯報嘅內容同埋佢嘅 design 呢，其實真係唔差嘅。咁所以我就主動走埋去同佢講：你今次做呢 assessment 做得好好啊！我睇得出你花咗好多時間同埋心機落去，因為你畫嘅圖同埋成個 layout 呢，都好有心思同埋好清晰。你哋估唔估到佢有咩反應啊？咁佢望住我，由本身塊面青青地呢，即刻變翻有少少光啊，好似個人呢，突然間醒翻咁。咁之後佢下一次要再 present 嘅時候呢，咁我明顯見到佢個自信心呢大咗好多，就連個眼神呢都唔同晒。咁所以啦，其實一句讚賞呢，有陣時真係可以改變到一個人噶。咁聽到呢度呢，你可能會發現人性的弱點入邊嘅方法呢，其實一啲都唔複雜噶。咁但係每一條都觸及到我哋最容易忽略嘅位啊，就係尊重啦、理解同埋包容。咁喺呢一個節奏咁快同埋壓力咁大嘅社會入邊，能夠成為一位講嘢得體啦、做嘢細心啦、同人相處舒服嘅人呢，唔單止係一種人際技巧，其實仲係一種人生智慧嚟㗎。咁今日嘅分享呢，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想令自己講嘢更加得體啦，同人關係更加好，甚至可以影響到人呢，咁我真係非常之推薦你睇呢一本《人性的弱點》。佢可能唔會即刻改變到你嘅人生啦，但係佢會改變你對人嘅態度啦，而態度就會慢慢改變你嘅人生路線啦。非常之多謝你哋收聽今集嘅分享。如果你中意今集節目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。閱讀令你更聰明，知識令你更有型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